Hello，大家好啊！我係華欣智慧航仔啊。咁今期咧，航仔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我哋呢個樓盤啦，叫做泰豐木馬湖嘅。咁好多朋友仔都知道呢個樓盤啦，咁都係屬於我哋大亞灣西區呢個標杆項目啦。咁同大家講埋啦，咁我哋門前呢條路咧就叫做大亞灣大道嘅，往我哋南面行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呢個漁人碼頭啦，同埋我哋呢邊嘅海鮮街啦，同埋我哋大大細細呢種休閒公園嘅。咁往我哋呢個角度睇翻落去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呢邊嘅呢個萬達廣場啦，同埋我哋呢邊嘅一田廣場啦、五月廣場啦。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哋一樓呢個商業咧，已經全部基本上開業晒噶啦。咁好食好飲好玩呢啲嘢咧，全部都係有埋嘅。咁行仔咧，直接帶翻大家入翻去睇翻我哋區域圖同埋我哋成個沙盤嘅呢個建設先啦。咁而家嚟到嘅咧就係我哋呢個銷售中心啦。咁大家可以睇翻，咁我哋成個樓盤咧呢個沙盤同埋我哋積數啦，係打造翻呢種百萬豪宅嘅。咁我哋總佔地咧係高達咗55萬個方，咁我哋建面咧係111萬個方嘅。咁我哋成個容積率咧係低至2.3噶。咁我哋大家可以睇翻啦，呢個湖面咧總佔地咧係高達咗3.4萬個方。咁沿湖建照我哋呢邊嘅呢個環形普道呢啲咧，全部都係2.4公里嘅。咁都有設計翻我哋呢邊嘅兒童樂園啦，包括埋我哋呢邊嘅呢個游泳池呢啲啦，同埋老年人活動中心啦，呢啲全部都係有嘅。咁我哋成個樓盤打造翻呢種積數咧，真係非常之高噶啦。包括埋我哋成個樓盤地理位置嚟講咧，真係非常之唔錯嘅。咁行仔同大家講翻啦，咁我哋外邊咧一排都係呢個商業街嚟嘅，咁全部都係我哋商業群樓啦。咁而家咧開業咧都已經基本上開業晒噶啦。咁喺我哋項目後邊啦，200米距離咧就可以去到我哋萬達呢個位置嘅。咁我哋而家賣住嘅咧有翻我哋6期啦，109個方嘅，做翻成個4房嘅設計。咁我哋有分東南向啦，同埋西南向嘅。等陣咧，行仔帶翻大家去睇翻。咁我哋預計咧就係今年6月30號交樓準驗房啦。咁沿住我哋後邊轉翻過去咧，大家可以睇翻喎。我哋有翻我哋呢邊呢個學校啦，同埋我哋私立學校咧都全部係有埋噶，幫住我哋成個樓盤咧保值護航嘅。咁我哋每來買咗呢個樓盤之後咧，咁成個流通性咧係非常之高嘅，咁大家就唔使擔心佢呢個流動性嘅呢種問題嚟噶。咁行仔企翻嘅咧就係我哋2期呢個位置啦。咁我哋2期咧係有翻106個方，做翻成個3房呢個戶型設計嘅。咁後邊4期啦都係同樣有翻我哋106個方嘅。咁呢啲戶型嚟講咧，同埋我哋109個方咧就係爭咗一個房間嘅咋。咁我哋成個樓盤建設翻嘅咧，花園小區啦，同埋我哋樓盤成個建面嘅呢個外牆呢個積數啦，睇翻起身真係非常之唔錯噶啦。等陣行仔帶翻大家去咁睇翻。咁我哋先睇翻我哋呢邊嘅呢個區域圖先。咁我哋區域圖咧，我哋擺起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呢個位置嘅。咁我哋緊挨住咧係我哋大亞灣大道啦，同埋我哋龍海2路呢個交界位置。咁我哋成個泰豐木馬湖咧係要設計翻我哋呢個博雅培和學校啦，同埋我哋呢邊係呢個幼兒園啦，同埋我哋西區嘅第8小學啦，對面咧仲有翻我哋大亞灣第1中學嘅，屬於我哋教育基地嚟噶附近。所以我哋呢個片區咧住宅性質咧係非常之濃厚嘅。咁同時咧，距離我哋200米遠咧就有翻我哋呢個萬達廣場啦。喺我哋後門出翻嚟咧就可以過翻嚟噶。咁旁邊咧仲有翻我哋呢邊係呢個一田廣場，沿住再落翻嚟咧仲有翻個五月廣場嘅。咁都係屬於3大商超圍繞住噶啦。咁我哋呢邊係呢個商業配套咧，同樣都係非常之完善嘅。咁仲有埋啦，就係我哋交通呢邊係呢個問題啦。咁我哋交通咧可以行前翻少少，大概步行8分鐘左右嘅時間咧，就可以搭翻我哋呢邊係呢個西湖出行，可以翻去到我哋呢邊係呢個羅湖口岸啦，同埋呢個蓮塘口岸嘅。咁大家可以睇翻啦。咁仲有埋咧，咁沿住我哋泰豐木馬湖過翻嚟咧，我哋惠陽高鐵站咧都係直線距離咧
係4點幾公里嘅。咁我哋坐翻車過翻嚟咧，大概就係15分鐘左右。咁沿住我哋龍海二路落翻嚟咧，就可以嚟到我哋呢邊呢個沙田地鐵站啦。咁沙田地鐵站咧，距離我哋項目咧，大概直線距離咧係5公里左右。咁我哋搭翻車過翻去咧，就係9公里左右嘅。咁全程咧就要去到25分鐘到30分鐘左右呢個車程時間。咁沿住下邊落翻嚟啦，仲有翻個屯心站同埋我哋呢個巨輪站嘅。咁呢兩個嚟講咧就會比較遠咗啦。咁仲有埋除咗交通之外咧，就係我哋呢邊呢個醫療配套啦。咁我哋買翻嚟養老啦，對翻醫療咧係非常之關心噶啦。咁我哋項目咧都有自帶呢個社區診所啦。咁大家可以睇翻啦，沿住我哋龍海二路咧過翻嚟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呢邊呢個惠雅醫院啦。咁沿住我哋大亞灣大道咧上翻嚟咧，仲有翻個呢個位置咧，有翻個我哋四區醫院嘅。咁都係呢種醫院嚟講，為咗我哋身體保駕護航咧，完全係冇問題噶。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呢邊呢個醫療問題嘅。咁仲有埋就係休閒配套，咁自己項目自身帶埋咁大呢種花園小區啦。咁外邊呢個休閒配套嚟講咧，同樣都不可少嘅，係咪？咁大家可以睇翻啦，離我哋最近嘅咧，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兒童公園啦。咁我哋往上邊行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呢個亞公頂森林公園㗎。咁沿住我哋下邊行翻嚟咧，就有去翻我哋呢個河灘公園啦、虎頭山公園啦，同埋紅樹林公園啦、濱海公園啦，呢啲大型公園咧都係有埋嘅。所以我哋買起呢個項目咧，周邊3公里內咧，設施配套嚟講咧，真係非常之完善。咁呢個片區打造翻嚟咧，真正嘅呢種住宅區。咁而家萬達商圈呢個樓盤真正嚟講屬於呢個標杆樓盤嚟噶啦。咁行姐咧帶翻大家去睇翻我哋呢個板房先啦。咁而家行姐嚟翻嘅咧就係我哋106個方呢個交付標準啦。咁我哋106個方而家認翻嘅樓層咧就唔係話好多啦，只得33樓啦，同埋我哋呢邊44樓同埋咧頂樓先有噶啦。咁而家最平呢個價單啦就係我哋頂樓嘅。係我哋9200蚊，咁44樓嗰啲咧就係9600蚊，咁33樓咧，咁而家賣住嘅呢個價單咧就10000蚊到10200蚊㗎。咁我哋成個屋苑都係帶埋裝修呢個設計啦。咁我哋首期咧係幾百蚊到我哋幾千蚊就可以攞低㗎。咁每個月月供最平咧就4300蚊左右㗎，都係買埋咁靚呢種大裝修呢種設計房屋嘅。咁行姐咧帶翻大家嚟睇翻啦。咁我哋門前啦同樣都係獨門獨院噶啦。咁入翻門之後咧，呢邊鞋櫃咧全部都係搞晒噶啦。咁有翻我哋呢邊嘅呢個晾衫呢個位置啦，同埋我哋儲物嘅空間咧同樣都係非常之大嘅。咁再過翻嚟啦，就係我哋呢個廚房。咁廚房咧，我哋吊櫃啦，同埋我哋下邊啲吊櫃啦，全部都係有埋嘅。同時送埋我哋3件套。咁呢邊咧帶埋咗我哋生活陽台嘅，覺得呢個廚房細咧脫翻出去就 OK 啦。咁我哋成個屋苑咧都係做翻成餐客一體，開間咧係3.6嘅呢個開間。咁呢個戶型大概呢個餐客一體加埋起嚟咧25個方左右啦。咁再吸翻嚟啦，就係我哋呢個陽台。我哋陽台望翻出去呢個景真係好靚好正，係咪？冇任何呢個遮擋嚟嘅。到時候我哋8期建起嚟咧，有翻咁大呢個樓間區咧，都唔會影響我哋呢邊光線啦，同埋我哋陽光可以睇到我哋一線嘅呢個湖景。咁我哋呢個陽台啦，寬度咧就1.5米嘅，咁長度咧係去到咗6.4米嘅。咁我哋大家可以睇翻成個格局嚟講，真係 OK 掂水噶。咁我哋都包含住我哋呢邊嘅呢個吊頂啦，同埋我哋呢邊嘅地磚咧都係做翻成個通鋪嘅。咁呢個廁所咧都係做翻成個好大嘅，包埋住我哋呢邊淋浴區啦，同埋我哋衛生間呢個位置啦，同埋呢個飄台啦，都係有埋嘅。咁再過翻嚟呢個位置啦，咁呢個房間咧大概就係10個方左右。咁空間嚟講咧都係 OK 嘅，到時候咧都可以推埋出去我哋呢個陽台。咁嚟翻嘅咧就係我哋呢個房間咯。咁我哋呢個房間咧都係做翻成個陽台房嘅。咁而家咧就唔係話好大，大概咧就係6個方咁。
咁到時候咧，啲賭場咧就可以拍咗佢嘅，拍咗之後咧可以推翻出嚟呢度，咁成個房間咧就會高達咗8個方咁噶啦，喺呢個位置嘅，可以推翻出嚟嘅。咁嚟翻呢度啦，就係我哋主人房呢個套間，咁呢個廁所嘅位置嚟講，空間都係 OK，呢個窗台咧都係夠大，咁馬桶啦、洗手台啦，全部都係設計好噶啦。咁再過翻嚟啦，就係我哋呢個房間啦。咁我哋呢個房間咧，裏邊咧大概就係12個方，加埋我哋呢個陽台咧，係達到咗15個方嘅。咁呢個陽台大家有睇翻喎，咁睇翻出去呢個景觀啦，同樣都係好正噶啦。係咪好靚嘅？咁我哋呢個方向咧，都係朝住我哋呢邊嘅呢個東南向噶。咁成個睇翻出去呢種景色嚟講，真係 OK 嘅。咁我哋呢啲瓷磚咧，都係仿木磚嚟啦，唔係我哋地板嚟嘅。踢腳線咧，全部都係較好噶啦。咁我哋成個採用翻嘅咧，都係60×1米嘅呢種大磚設計。咁成個睇翻起身檔次咧，真係非常之高嘅。咁而家呢個戶型賣住呢個價單同埋呢個景觀同埋全屋呢種裝修搭配嚟講咧，真係 OK 嘅。如果中意咧，就嗱聲嚟韓仔啦。咁韓仔咧接翻落嚟咧，帶翻大家去睇翻109個方嘅呢種板房設計先啦。咁而家嚟翻嚟咧，就係我哋109個方做翻成4房呢個戶型設計啦。咁呢邊咧就分成東南朝向啦，同埋我哋西南朝向嘅。咁西南朝向咧，咁價格咧都會平翻啲噶。咁我哋大概嘅價格咧，就係低樓層啦，係10300起啦，到翻我哋11600嘅，中間樓層咧會比較貴啲嘅。咁我哋東南朝向咧最平咧11300蚊，到翻我哋12200蚊啊，呢個價格嘅。咁我哋首期啦，同樣都係幾百到幾千蚊嘅。咁要加埋我哋呢個1.5呢個契稅啦，同埋呢邊60蚊一個方嘅呢個維修基金就 OK 噶啦。咁韓仔咧帶翻大家睇翻我哋呢個戶型格局先。咁我哋門前咧就擺喺呢個位置噶啦。咁入翻門之後咧，我哋右手邊咧就係有翻個鞋櫃兩段式嘅，咁都係我哋交房標準啦。咁入翻嚟啦，呢個房間咧就唔係話好大咯，但係咧都係有7個方噶。咁我哋成個戶型格局嚟講真係 OK 喎。咁再入翻嚟呢邊啦，就係我哋呢邊係呢個廚房雙開式嘅。咁使用翻嘅膠標廚櫃咧，全部都係我哋歐派嘅。咁我哋都送埋3件套俾大家嘅啦。咁外邊咧都係連接埋呢個生活陽台嘅。咁再過翻嚟呢邊啦，就係我哋呢個大通廳。咁同時啊，都係做翻成餐客一體嘅。咁我哋成個開間咧係高達咗3.6米嘅呢種大開間。咁同時啦，呢個客廳同埋餐廳加起嚟呢個面積段咧係高達咗25個方。咁大家可以睇翻，成個都係非常之大氣嘅啦。咁嚟翻嘅咧就係我哋呢個主陽台啦。咁主陽台開間咧係高達咗2米噶，咁長度咧係達到咗我哋6.4米噶。咁而家望翻出去嘅咧就係我哋呢個學校啦，係我哋呢個私立學校嚟嘅。咁下邊啦同樣都係可以睇到多多少少呢個湖景，睇翻起身真係非常之 OK， 非常之靚噶啦。咁而家韓仔企翻嘅咧就係我哋7樓嘅呢個位置嚟嘅。咁再過翻嚟啦，就係我哋呢邊嘅休息區，都係做翻成呢個動靜般區嘅。咁呢個啦就係我哋廁所啦。咁交房嘅時候啦，淋浴區啦、馬桶啦，同埋我哋洗手台啦，全部都係包含住嘅。咁再過翻嚟呢個房間啦，就係我哋呢個陽改房嚟嘅。咁呢個陽改房咧，只計翻一半嘅呢個面積啦。咁成個面積咧係達到咗6個方嘅。咁再過翻嚟呢邊啦，就係我哋呢個房間。咁呢個房間咧可以做翻成個父母房啦，都可以做翻成個 BB 房啦。咁外邊咧係直接連埋我哋主陽台嘅。咁呢個房間咧係達到咗10個方。咁到時候覺得細咧都可以推翻出去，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再過翻嚟呢邊啦，就係我哋主人套間啦。咁入翻門之後啦，就係我哋呢個廁所。咁我哋馬桶啦、淋浴區啦，包括埋我哋呢邊嘅呢個洗手台咧，全部都係設計埋噶啦。咁我哋成個房間呢個位置嚟講咧，係達到咗13.5個方。咁成個環境啦，同埋我哋外邊睇翻出去景觀啦，都係好 OK，都係可以睇埋我哋呢邊嘅呢個湖景嘅，真係幾唔錯下嘅喎。擺埋我哋呢個格局
包括埋我哋呢邊嘅呢個顏色搭配嚟講，真係非常之 OK。啱先行仔咧都要帶翻大家去睇翻呢個交路標準啦。咁成個戶型啦，同埋裝修嘅呢種標準同埋性價比嚟講，真係好 OK 嘅，係咪？咁而家呢套啦就係109個方嘅，咁有好中意呢個戶型嘅咧，就嗱嗱聲聯繫翻行仔啦。咁我哋呢個戶型啦，按揭月供咧，大概就係5000到5300蚊左右嘅。咁我哋成個攞翻落嚟咧，用翻嚟養老啦、記住啦，真係非常之啱。因為109個方做翻成4房呢種戶型都唔多見，我哋成個得房率咧係非常之高嘅。咁我哋使用面積咧都係高達咗90%以上噶。咁中意啦就過翻嚟睇啦，係咪？咁接翻落嚟咧，行仔帶翻大家去翻我哋呢個園林睇下先啦。咁而家嚟翻嚟咧，就係我哋呢個湖泊公園呢個位置啦。咁我哋環形跑道咧，共達到咗我哋2.4公里嘅。咁我哋右手邊咧，大家可以睇翻啦，呢邊就係我哋兒童樂園嚟嘅。咁我哋成個兒童樂園咧，到時候仲會建造翻一個大型嘅，咁成個活動空間咧，真係非常之大。咁大家可以睇翻啦，而家都有翻我哋呢個業主啦，釣翻我哋呢個釣魚真係 OK 嘅喎，呢個環境係咪？真係好靚啊！有翻呢個陽光草坪啦，同埋我哋呢邊嘅呢個廣場啦、老年活動中心啦、棋牌室啦，同埋我哋所有樓下咧都係設計翻呢個架空程嚟嘅。咁到時候咧呢啲乒乓球台足球台呢啲全部都係有埋嘅。咁我哋成個小區樓間距咧都係非常之活絡嘅，咁都係超100米噶啦。咁成個環境睇翻起身真係非常之舒服，非常之正。大家去睇翻呢個湖面係咪好靚好舒服咧？咁我哋都係呢種流動水嚟噶，唔係話死水啊，係流動性嘅。咁所以成個水質咧係非常之好，非常之清澈嘅。咁我哋成個花園小區嚟講咧，真係 OK 掂水噶。咁我哋成個樓盤咧，而家嚟講翻嗰句啦，佢係屬於我哋呢個標杆項目啦。咁同時咧，我哋呢邊嘅呢個環境啦，同埋我哋而家嘅性價比啦，真係非常之超高。咁我哋買翻嚟自己住，買翻嚟自己養老咧，就唔使話去到我哋其他呢種休閒配套呢個地方。咁我哋成個湖景咧，比好多嘅呢種休閒區域咧，就好翻好多噶啦。咁而且我哋住翻喺呢度，呢邊嘅呢個商業咧，都係非常之集中，係咪？咁唔係話去到步行都到唔到呢個位置，咁200米行翻過去，大概咧就係5分鐘左右呢個時間嘅咋，係咪？咁我哋呢邊都有市場肉菜市場呢啲全部都係有埋。咁而家買住嘅價單咧最平啦，就係9200蚊。咁我哋貴嘅咧都有埋，係咪？選擇我哋朝向唔同，同埋我哋呢邊嘅呢個路程唔同咧，佢係呢個價單都唔同嘅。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個樓盤嘅咧，就嗱嗱聲聯繫埋行仔啦。咁行仔咧都係全程免費接翻大家過翻嚟噶。咁想要攞翻更多呢個折頭咧，都可以直接埋聯繫行仔攞翻呢個內部呢個折頭咧，都係有翻嘅。呢期嘅介紹咧就到呢度咯喎。咁我哋下期再見啦。